龍哥，你面色咁差嘅，你瞓得唔好啊？你有冇準時食藥㗎？今個星期啲藥我已經交晒俾佢哋㗎啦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突然間會變成咁嘅？唔係講好咗有人會睇住你嘅咩？叫我哋仔盡快安排我走。如果唔係，等到我收屍嘅啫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都諗到好頭頭。我真係過頭緊㗎啦。為咗撐落去啦。龍哥啊，你唔好亂諗啦，我會叫你仔想辦法㗎啦。你要撐住啊！揾我有事啊？呢排都冇探你阿爸。呢排賭場好多嘢要做㗎。阿爸冇嘢啊嘛。你阿爸由單人倉調咗去大倉，同其他囚犯一樣冇晒特權。佢日日都瞓唔到，又食唔到，成個人落晒型咁樣。啲藥都唔知到唔到佢手啊！我從來都冇見過佢咁噶。你阿爸叫我同你講，一定要整佢出嚟。如果唔係，等住收佢條屍啦。我知啦。你阿爸啲藥啊，一定要準時食噶。如果唔係佢嘅心，我知啦。我會處理。好。黃二少，黃議員，坐啊。你冇入錯房，我的確冇約過你。但你都知啦，黃議員你貴人事忙，我只好同你約嘅貴客借住10分鐘咯。10分鐘可以解決嘅問題，都唔係咩大問題啫。我阿爸嘅身體唔係咁好啊，希望黃議員你多多關照下。哎呀，我最近忙緊阿曹官俾人打劫嗰件事嚟嘅。今晚呢餐飯都係講豪港治安嘅問題。如果有啲咩照顧唔周到嘅，麻煩晒你幫我同阿龍哥講聲唔好意思，十分抱歉。不過咁講啦，阿龍哥年紀都唔細啦，如果佢唔控制下啲脾氣，好傷身嘅。你都知啦，要佢老人家收啲脾氣都唔難嘅，咁咪俾佢幫我就醫咯。喺我視線範圍之內，佢安全，其他人都安全。韓家，你話晒事啊？話唔話都是，係睇我阿爸安唔安全。保外就醫需要啲時間嘅，不過呢個傷人嘅結果，我都十分之期待。我仲要恢復翻我爸之前嘅待遇，仲有我要見我阿爸，單獨見。我最近真係好忙啊，不過逢住可以安排嘅。打攪晒。阿爸，你冇食藥咩？佢哋冇俾啲藥你食啊？慢啲啊！仲食嚟有咩用啊？我老㗎啦。阿強嗰度整親啊，可能真係年紀大啦，最好唔好要佢再揾命搏啦。林醫燉俾你㗎，話補氣血，趁熱啦。阿爸，你個病只要醫得好，幾嚴重都冇問題嘅，只要唔好病死咪得咯。如果唔係，我點用保外就醫呢個理由申請你出去啊？
一位，喂，阿爸，你點啊？我冇事，婆婆講咗俾你聽啦。我想話俾你知，嚟緊呢幾日，我過唔到嚟探你啫嘛。你點啊？冇嘢嘛？我幾好。冇嘢最好啦。咁你自己樣嘢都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可唔可以同我爸傾下偈啊？喂，夠鐘啦，翻歸啦！打完電話翻倉啦，唔好阿支阿左啊！胡 Sir， 做咩啊？仲想翻案？你有冇新料啊？冇啊，但我發現咗一啲好奇怪嘅嘢。殺志陽個兇手同時承認佢殺咗韓江，但點解佢要認呢？佢唔驚入到監獄之後俾韓灰龍嘅人懟冧嘅咩？再加上審呢單案嘅法官正正就係秦宇，而秦宇先至係我最懷疑嘅兇手。點解會咁巧合呢？所有嘅人好似表面上冇乜拉楞咁，但係我硬係覺得背後一隻無形嘅手喺度操控住所有嘢。再加上呢個達伽馬，佢完全唔理有冇證據，佢就定性秦宇嘅槍擊案就係一單搶劫案，根本就唔 make sense。咁你認為唔係搶劫？如果你係一個賊，你揸住一支槍，你要去搶嘅話，你都可以去嗰啲豪宅啊，去啲賭場啊，搶嗰啲有錢佬啦。點解要去法院嗰度搶一個法官？根本就係黑幫行刑式嘅報復。OK， 嗱咁韓家嘅人向秦宇報復係因為佢殺咗韓江，咁動機係咩？我的而且確係唔知道佢嘅動機，但係我可以好肯定佢就係真正嘅兇手。係啊，你叫國華佢哋喺醫院攞翻嚟嘅 CCTV 咧，原來佢哋發現到咧喺韓江死之前嗰幾日咧，秦宇啊，佢的確喺醫院出現過。所以你嘅猜測咧都唔係毫無根據嘅。咁不在場證據咧，佢冇可能一邊飲咖啡一邊走去殺人啩？如果佢係真正嘅兇手嘅話，佢嘅不在場證據就係假嘅。我只係暫時未揾到佢行兇嘅證據啫。你知唔知依家你呢個諗法係非常之危險啊？咁你又嚟揾我？我係想你低調啲，唔好俾達卡馬佢知道你喺度查緊。呢個就係我唔俾你復職嘅原因。胡 Sir， 多謝你，我真係唔知道應該點多謝你。你幫我爭翻啖氣，我就真係多謝你。呢個達卡馬可唔可以抹走？求晒你。多咗條鏈幫你擋咗下，改變咗子彈嘅角度。如果唔係，打中嘅就唔係你個肺部，而係心臟。喂，妹妹，嗱，邊樣嘢你做啊？整個古老個白飯嚟做你啊，要帶俾佢。好，整出嚟啦，好手打嚟，你要我留低，就係好好咁照顧個仔。你放心，我唔會令你失望。李少，好翻啲未啊？好翻好多啦。你今日去睇咗我爸？呢個係龍爺入冊之前交俾江少，而家佢吩咐我交俾你。龍爺話：韓家以後就靠你。你叫佢放心啦。呢份係我請咗成班律師團隊教佢申請文件，應承咗佢搞佢出嚟，講得出做得到嘅。咁就阿爸，你仲係唔理解我？
哥，我翻嚟啦。黑黑實實啊，仲操 fit 咗喎。梗係啦，你變成班馬佬，我唔日日操機嘅話，點發泄啲精力？喂，係喎，德國啦，好耐冇出火。來日方長，你急咩啫？我整咗一碌有熱，俾你洗晒衰氣。仲有啲正經嘢揾你傾。好啊，整嚿燒肉啊，今朝啱啱燒嘅。咁緊要？試下先。七哥，啤酒。得喎。戒咗3年，呢啖頭啖啤爽。雖然入邊係冇酒飲，但係臨走之前可以當眾玩 Q 個黃灰龍，都不知幾過癮。少打少鬧，搞佢唔死嘅。姓韓嘅，佢老嘅入邊受緊，大嘅去投胎，剩翻個細嘅，邊有發圍啫？唔好睇小呢個僆仔啊，佢食腦嘅。我真係未驚過喎。嗱，你將佢交俾我，我即刻就踢死佢啊！你同我坐定定啦，我另外有嘢俾你做啊。做咩啊？由聽日開始，你同我綁住阿叔公，唔理佢有咩動靜，都要即刻話我知。又係馬佬，仲要叔公添。今次揀邊科啊？總之唔使開拖劈友，仲可以豬籠入水，你話正唔正？好，大家請坐下。各位鄉紳，各位舊城區嘅兄弟姊妹，頭先我哋喺洪聖爺面前呢，叔公咧已經擲咗3次聖杯，3次都係笑杯。所以根據神明嘅旨意，我以區委會主席嘅身份宣布，我哋反對出賣舊城區嘅所有土地。時至今日，成個蠔港就剩翻我哋舊城區仲有幾百年嚟嘅歷史風貌。我哋唔可以俾嗰啲無良嘅地產商將我哋舊城區變得面目全非嘅。我哋舊城區嘅地係我哋祖宗留俾我哋嘅根，我哋係絕對寸土不讓。邊個夠膽踐踏我哋嘅家園？我哋一定要團結起嚟，反抗到底！我再補充一句啊，老聖區嘅地契係賦予我哋有永久居留嘅權利，所以我已經入稟法院，駁回地產商嘅申請。天意唔可以妄為嘅，係咪？點啊？我呢場大龍鳳係咪做得好出色咧？你條衰仔出咗咩蠱惑啊？擲3次聖杯，3次都係笑杯。天機不可泄漏。喂，正經嘅做完啦，係咪應該有啲娛樂節目嚟慰勞下我咁咧嚇？好，咁啊帶你玩啲刺激啲啊！估唔到咧，大家都仲未死喎。你話係我好彩，定你行衰運啊？如果你真係想殺我，你就唔會講咁多嘢。你帶我啊？呢一槍係你打嘅，你真係唔信我會還翻俾你啊？橫掂警察都唔相信我俾人打劫，你嚟就啱啦。你望下後邊，邊個想殺我，邊個都走唔甩。你放心，你而家條命仲有用，我而家袋住先。橫掂韓烈依家都唔敢喐你，至於將來係我定係韓烈同你埋單，唔急，我哋慢慢玩。哥，要嚟嘅，我哋走。陣間我要去差館。啊，點解啊？我哋嘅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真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
食埋啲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㗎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賴嘢啦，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咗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？你點解要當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啊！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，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撞啱戚長榮同韓飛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援咩？周樂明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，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？係，曹威爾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甥，律師未到之前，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噶啦，係咪？我知噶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，車我仔翻學校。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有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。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佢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知道。先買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咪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
韓灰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喂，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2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哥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上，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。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，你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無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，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啊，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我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。我唔記得帶 notes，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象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慢慢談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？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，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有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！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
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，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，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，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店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㗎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㗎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嚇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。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啊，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啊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
問唔到啲咩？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掂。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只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秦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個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想我拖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竊報警，好，唔該晒。係，秦官，唐某晚嚟咗。唐某晚咩事啊？秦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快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戚長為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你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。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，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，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？等我坐監，豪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，因為呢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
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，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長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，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頭波班，哇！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唔好彩啊？巡官呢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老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巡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呢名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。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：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
巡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巡官，麻煩你一次啦，好嗎？咁樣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巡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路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飯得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緊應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公啊！你唔好話我係啊！我冇偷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偷車，公啊！我冇偷車，仆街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仆街！真係冇偷車！你唔好啊！仆街！住手！在咩度？在場館。俾佢走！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冇嚇親你啊嘛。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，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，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維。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巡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一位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嚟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噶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而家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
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㗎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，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話佢好快可以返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